大家好，我係 JenLoveB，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今條片就係2025嘅 Q&A， 係啦。咁我喺 IG 收集咗啲問題啦，咁而家就答啦，而家就答啦。咁我就寫咗我嘅份稿喺部 iPad 度啦。咁好啦，我哋開始第一題啦。第一題 ，Do you wanna learn something new？OK， 其實我係想嘅，有好多嘢都想學嘅，但係咧最想學嘅咧就係長笛啦。其實我之前係有學過啦，但係我相信我已經唔記得晒啦。但係咧，我發現我即係識好多嘢啦，但係全部都唔係精通到啦，所以咧，我就覺得而家未係一個時候去加多樣嘢住先。而家暫時最想係練好琴同埋打羽毛球先啦。咁係好，第二題，OK， 接住落嚟咧係幾條問題都係同一個 friend 問嘅，所以啲問題咧就會有啲特別啦。第一題佢問嘅第一題咧就係 Do you love me？OK， 我非常之 love 你。等我翻香港就約啦。希望我呢條片可以喺翻香港之前剪好先。You miss HK or me more? I miss both. Am I pretty? Yes. The view or me prettier?嗰個 view 咧係指緊我之前 IG po 問 Q&A 嗰個 question 嘅時候嗰個相啦，po 埋喺度。OK，you prettier。跟住 OK 滿意啦。好，我哋回歸正傳，下一題，英國生活如何？如何處理學校和新環境？咁暫時還好啦，而家係 Sem 2啦，就嚟完啦，其實都咁就開始寫 essay 啦。其實真係冇乜特別咯，有啲悶。咁跟住之後就係因為上年 foundation 啦，我都係喺呢個 campus 嗰度嘅，咁所以基本上喺學校適應方面咧係冇乜特別咯，即係都係同一個地方，跟住都係 Brighton 咁樣啦。How is Brighton? Anything you recommend to do in Brighton？ 點講咧？我覺得係 Brighton 咧係一個比較 fun 嘅城市。喺 Brighton 咧就可以去海邊啦，我成日都去啦，我成日都諗住出去行下啦。今日好好天啦，難得。跟住之後就行 Churchill Square 啦，仲有嗰個 Lanes 嗰度咧就有好多商店啊，一啲復古嘅嘢啦，即係通常都係去行，但係又唔係真係買。但係遠啲嘅話咧，就可以去 Seven Sisters 嗰個 cliff 嗰度行啦。大家可以睇我喺另一個 channel 嘅一條片啦嘅 vlog 啦。跟住係啦，呢啲大概就係 Brighton 最出名嘅地方啦。下一題，2025 goal。首先咧，第一大目標咧就係要帶 Cookie 過嚟英國啦。好似上年講到而家，但係我今年一定要帶啦。而家開始揾緊 agent 啦，跟住希望就係8月或者7月就可以帶到佢過嚟啦。第二樣嘅目標就係考到車牌。我而家咧學緊 theory 啦嘅部分，呢兩項就係比較大嘅目標啦。主要就係希望達成呢兩樣先嘅。然後就希望可以暑假之後嚟緊翻香港嗰轉咧，可以同朋友去到轉旅行啦，或者 solo trip 啦。第四項就係想賺少錢啦，即係可能翻香港做個 summer part time 咁樣啦，即係叫做志在係賺到錢啦。跟住同埋出10條 YouTube 片。好，以上係我嘅目標。多謝。我嘅 MBTI。我之前有做過啦，喺之前嗰條 Q&A， 但係我唔記得咗，而家再做過。OK， 我係呢個 INFJT。OK， 大家睇下呢個數據先。首先係75% I、52% N、60% F， 然之後93% J， 跟住99% T 咯。OK， 下一題就係 How to maintain long distance friendship。咁本身咧未嚟英國之前咧都係好擔心呢個問題，即係好驚係同香港嘅啲朋友會失去咗聯絡啦，或者疏遠咗好多咁樣。咁過嚟之後咧就發現其實只要咧係你有心去維繫嘅話咧，其實都會 OK 啦。嚇死我！咩事？咁首先咧係多 send message 啦，然之後就可能定期咧就 FaceTime 啊。然後咧就同人 share 下你嘅近況，然之後又問下人哋嘅近況啦。咁跟住之後咧，有時咧我好中意就係同人用 voice message 啦，即係感覺上好似真係，即係如果就算 FaceTime 唔到都可以面對面咁樣，好似
都唔係面對面嘅，就聽到把聲好似舒服啲、開心啲咁樣。跟住翻到香港咧就真係盡情約人啦。每一次翻香港排到繼續勁密啦，跟住之後我係要同人提前1個月去講定我哋約邊日啦。跟住之後，所以而家好多同即係之前啲 close friend 都 keep 得好好啦。即係主要係你有心維繫咧，咁其實就會易好多，即係雙方啦。好啦，咁下一題就係Do you miss me？OK，我唔係好記得呢個邊個問啦。不過咧，大家我都好掛住，就係翻香港啦。不過 OK， 用咩 app 剪片 ？InShot，叮叮咁樣。OK， 最後一題問題啦。哇，點解好似拍得咁快啊？呢個 Q&A。好啦。Why did you choose to study in the UK？ 咁我之前咧係有喺澳洲同英國之間揀啦，因為嗰陣時如果去澳洲嘅話，我係想讀 Vet 嘅。咁但係因為有去過英國冇去過澳洲啦，然之後就覺得英國嗰度就好似幾好喎咁樣，然之後同埋就有幾個 friend 喺呢一邊啦，跟住加上感覺英國啲大學好似再多啲選擇，最後揀咗英國。咁今次嘅 Q&A 就嚟到呢度啦，記得 like 呢條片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撳埋個鐘仔同埋 share 俾更多嘅朋友仔睇。有咩片想我拍嘅就喺下低留言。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英國生活如何？處理新環境？當時咧我淨係好似2年前嘅時候，我目前嗰陣時，咁嗰陣時咧就係